跟住落嚟同大家講一下大利市嘅一個報價系統啊。咁大家睇下呢個股票報價，你會提到大利市啊，有分非常之多嘅一個模式，同埋亦都有美股嘅呢一個大利市嘅一個報價圖啊。好，咁我哋睇翻港股嘅啊，咁你要打開呢個地方啦，譬如 A、B、C、D 隨便點擊一個啦。咁你睇到咧，你呢個地方咧，呢個大利市入面咧，佢涵蓋嘅信息係非常之多㗎啊。咁我哋係總共係設定咗500種唔同嘅報價版面嚟嘅，全部都有一啲基本嘅數據。比如話最新嘅5個交易記錄啦，最新嘅5個交易記錄，10檔嘅買賣口嘅一個盤口啦，同埋咧可以開到差唔多40個倉口嘅，你可以隨意去合併佢嘅一個模式。咁無論係你點擊 A 又好，點擊 B 又好咁你睇到咧都係非常之全面嘅一個盤口嚟嘅。咁我哋可以喺呢度咧睇點擊下佢都有互動圖表稍微點擊下你就睇到佢嘅相關嘅互動圖表啦你就睇成交記錄又好，佢相關嘅認股牛熊證又好，新聞資金盤路全部咧都可以喺呢度睇到嘅包括公司嘅資料非常之全面，亦都可以好清晰去表達出嚟或者睇得到嘅。咁無論係佢嘅呢一個買賣價位係嘛，但係我哋睇到佢嘅買盤賣盤嘅相關嘅經紀係嘛亦都可以話好清楚去進行一個睇到佢嘅一個相關嘅經紀買賣盤係嘛，跟住嗰啲價格成交價平均價等等可以話一眼睇着嘅，包括佢嘅分時圖。咁如果你需要換股票嘅話，咁你喺呢度輸入佢代碼得㗎啦咁你可以睇到譬如話700係嘛，你睇到亦都可以睇到開市競價啦、收市競價啦咁我哋睇翻嚟佢嘅呢一啲相關嘅佢嘅報價系統係非常之全面嘅，包括呢啲交易記錄你都可以喺呢度睇晒出嚟嘅而且仲可以下載。咁點擊下出嚟咧，你就睇埋佢嘅呢一啲相關嘅成交記錄係嘛睇到資金流、資金分佈圖如果你有研究呢一方面嘅話，你就可以打開嚟睇睇。如果你冇研究嘅話，咁你可能主要咧睇翻佢嘅呢個互動圖表就得㗎啦咁呢個咧係關於大利市嘅選擇非常之多，亦都可以睇翻多層嘅4格嘅或者我哋計算機或者我哋天匯咧幫大家設定好嘅呢一個大利市嘅情況。所以咧基本上嚟講嘅話，就可以話將現階段嚟講最全面嘅呢一啲我哋嘅圖表可以畫出嚟俾大家睇到啦同埋咧佢嘅功能每個 number 你自己輸入就得㗎啦非常之全面，非常之好。所以咧呢個咧大利市咧大家可以好好咁利用起嚟啦無論係多格定係4格咁你自己調整你自己需求得㗎。好，咁呢個係關於我哋大利市嘅功能。OK， 咁多謝各位同學。而家可免費領取 Galactica 試用名額啦，掃描二維碼加我 WhatsApp 申請。